呢度咧要讲下日本妹嘅服务。佢冲凉嗰阵时咧，佢冇闩门喎。喺日本嚟讲咧，佢应该系有 F 噶，跟住只手咧就喺佢双乳上面游走，抽完上面之后咧落去下面。欢迎收睇《港男港女》，我系 Hanky 神，我系 Mika。讲起男人咧，对日本妹咧真系情有独钟。我想问下你对日本男子有冇啲遐想咧？冇喎、啊，因为听闻佢哋好大男人主义噶嘛。哦，咁啊系喎，喺呢方面咧，可能香港反而仲平等少少。系啊，咁但系呢样嘢咧就唔好意思，就是、有少少唔公平。香港嘅男仔调翻转对女仔咧，系、一定系日本系排 number one 嘅，即系以我所知及理解，大家观众你喺下面留言话俾我听，即系你对咩国籍系最有唔系因为 A V 咩？你哋对于女仔即系日本女仔 number one 呢件事，我真系有认真问过自己，系点解我谂法入边对日本女性咁情有独钟？的确同 A V 有少少关系嘅，同埋日本嘅影视有少少关系嘅。咁睇电影电视当然有少少諗法啦，咁但係可能 AV 嗰个影响更大。但你哋鍾意日本女仔嗰个諗法系咪都好大男嗰啲咩大男人主义呢？即系觉得要搵个温顺啊顺服啊乜都讲系醒醒跟住帮你斟茶递水咁样。可能系。反明就系啦。可能系。你哋就系想要个冇脾气啊。嗱，为咗证实我哋而家谂紧嘢系咪真咧、嗯，我就揾咗个嘉宾咧，对日本妹咧非常有研究，因为点解咧？我唔知佢靓唔靓仔或者叻唔叻，但起码佢有样嘢叻过我，佢沟过日本妹，哦，食过日本妹，哇！即系完成咗你哋嘅梦想啊！系啊，佢完成好多次，好多人嘅梦想。咁我想咧揾呢个专家咧，佢叫登徒子，登徒子喺度吗？喺度，大家好 ，Hello，Mika 好，系咁啊 ，Thank you 上好，系你好，嗱你睇下呢人几咸湿，一嗌咧打招呼打咗女主持先嘅，男主持好似差啲唔记得咁样嘅，好啦，咁佢做乜叫灯头子啊？系啦，即系有咩你叫灯头子？好啦，灯头子你快啲同观众介绍下，你有最少三次我唔知叫玩叫食叫沟定咩，总之遇到日本嘅女仔啦，遇到日本妹嘅故事，第一个系点噶？第一个是我人生里面第一个日本妹，咁当中三个呢有玩啦，又有食啦，又有刀咁样嘅，哇，都齐晒啦，包都有，咁系啦。第一个系点识嘅呢？咁我当时呢就系、是、读紧书啦，咁样嘅，咁我喺外国，咁我嗰阵时系去咗外国一个零月咁样嘅，咁好无聊啦，你知啦吓，咁、都搵紧啊，搵紧人抛啊，咁样搵紧人发展啦、啊，去玩下咁样嘅。咁嗰度咧有好多唔同国籍嘅人嘅，因为我哋都系internationals 嘅学生。咁、啦，有一日我哋食下饭喺个canteen 嗰度，跟住我就听到有消息话啊，有一班日本女仔过嚟 exchange 咁样嘅。跟住我话吓咁正，咁样见唔到嘅。跟住我哋去 canteen 食饭，食下就见到一大班，哇！你知唔知系一大班？多到点样咧？系100个左右喎。哇！佢哋系100个，排住队咁入嚟，列队排住队入嚟，女性雇佣兵嚟嘅。系啊，哇！但系靓唔靓？而且咧，太多啦，有靓有唔靓啦，多种梗系。呢个100个基数太大啦，一定有靓女。系系，佢哋排住队咁入嚟，佢去买嘢食。哇！我数都数唔切。你知啊，香港男仔平时点样睇日本女仔咧？梗系喺线上啦，系咪？喺啲纪录片啊、动作片嗰度睇嘅。啱啱啱，100个咧，佢哋喺边度嚟嘅咧？佢哋系女子大学日本嘅，一个男仔都冇，全个女仔，啖啖肉啊！你谂唔谂到？呢啲叫做咩啊？去骨海南鸡，你唔需要论骨，正食就得。系啦，冇竞争咁样嘅，好肤浅啊！你呢班系好肤浅，系好肤浅嘅，系啊，好开心，真系好肤浅。外国人又好，即系嗰啲本地人又好啊，或者我哋其他男仔又好，全又冇嬲过佢咁夸张，系目定口呆咁样望住佢哋咯。好似周星驰啲戏咧，夹住一个嘢，跌埋出嚟咁样。四个字，蜂拥而至，跟住咧吓。跟住就啊，佢哋嗰阵时梗系唔敢啦，系咪啊？就算几靓，我都唔系好够胆啊！第一次接触日本女仔，真真正正，我日本都未去过嗰阵时，系啦。
跟住后来啦，后来咁识嘅咧，后来我哋有 homestay 噶嘛，我住 homestay 嘅，咁 homestay 咧，咁佢哋就有好多connection， 咁我就认识到其中一个啦，跟住后来咧就组织就话去旅行咁样嘅，跟住就有几个日本女仔都一齐嚟咁样，跟住我哋就系咁样认识噶啦，咁呢个故事咧总共有三个嘅，咁我认识第一个日本女仔嗰阵时咧系其中一个去旅行嘅。日本女仔系介绍俾我识嘅咁样，我仲记得咧，我哋就坐咗喺个 campus 嘅一个花位上面啦，即系有啲有啲栏杆可以坐下咁样嘅，跟住佢哋就走晒，跟住我就单独同佢倾偈咁样，跟住就认识。咁我嗰阵时咧就非常紧张啦，系咪啊？一个完全唔认识嘅人啦，兼且系唔同国籍咁样，仲要咁靓啊，真系好靓。嗰、那个系我觉得系全部嗰100个里面嘅头十位噶啦，我觉得系。哇，有几靓？你可唔可以形容下，或者用啲某一些我哋共知嘅明星嚟有形容下？佢嗰阵时系短头发嘅，短头发卜头咁样嘅，跟住好厚嘅系刘海咁样。嗰阵时好兴嘅日本女仔，跟住嗰只眼又好大啦，皮肤好白嘅，系啦，跟住就好瘦，但系咧身材咧我就后面先知道。嗰阵时系唔知嘅，啲日本女仔着得其实都比较保守啲嘅。系跟住后来跟住后来啦，就认识咗佢之后，就交换Facebook， 嗰阵时仲系好兴 Facebook 嘅。跟住就同佢倾偈啊，喺 Facebook 嗰度。后来咧，我哋仲一齐喺个约出嚟去玩下咁样嘅，拍下拖咁样嘅。但系咧嗰阵时都系冇乜发展。跟住走嗰阵时啦，喺机场嗰度，跟住佢就转身咁样入去嗰个 immigration 嗰度。系哇，跟住我就做出我人生之中最大胆嘅事情，跟住我就好似日剧咁样咧，我仲当时就专登学佢日文啊，咩啊 ，basket， 即系话好中意你咁样嘅，我记得好似，跟住就喺个机场嗰度好大声咁样同佢讲，跟住哇，偶像剧喎呢啲系，全部人望过嚟，系啊，跟住佢转身跑过嚟揽我揽，跟住就走咁样咯，哇，劲夸张嗰阵时。真系日剧，我都震咗震，你明唔明啊？系，我好震嗰阵时，因为好紧张，好大声。机场个阶段，你哋仲未正式一齐，亦都冇即系咩肌肤之亲啊？系啊，暧昧，仲有暧昧中。冇嗰阵时未有，系啦。咁而家都未有啊？而家都算有嘅，但系不过又唔系话你谂嗰种肌肤之亲咯。即系而家都系啦，跟住就你，但系你后尾仲有两个故事未讲嘅，即系话你 overlap 紧。哇，怪唔知叫灯头子啦、你真系冇改错名，你死仔。好啦，咁所以呢个日本妹，第一个日本妹就到而家都未有什么新进展嘅。好转折噶，我嘅人生都，跟因为我而家又喺第二度做紧嘢咁样噶，我喺欧洲做紧嘢咁样，跟住我上年仲叫佢过咗嚟，即系佢自己想嘅过嚟玩咁样，跟住就同我一齐玩咁样咯，系咯。吓，同你一齐玩过嚟搵你都冇发生任何嘢，会唔会？系啊，吓、啊，你对唔对得住我哋香港嘅观众？对唔对得住你自己？对唔对得住嗰位日本妹啊，大佬？你远到飞过嚟，你变咗声噶喎，你可以讲真话噶喎。真系同佢点啊？食早餐啊？有冇？你系我想知系、你知唔知我安排到几浪漫啊？啊你讲啊！你讲。我哋去意大利有个叫做 Lake Como 嘅地方。咁 Lake Como 咧就系好阳光啊，跟住又冇沙滩嘅，不过海边城市。跟住咧同佢揸架船出去，两个人嘅咋，揸架船出去喺个岛里面，岛之间去到去玩咯，自己揸船咁样。哇！跟住就晒下太阳咁样，好浪漫嘅。酒店房都系住一间嘅，但系咧都系发生唔到啲乜嘢事，即系咧好抗拒男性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搞清楚系啦，第二啲女仔佢抗拒男性定抗拒你先，两件事嚟噶、哦。佢应该系抗拒男性。你如果唔系咧，如果唔系咧，而家喂，而家你知唔知我嗰阵时读书系第一年识佢嘅话，你知唔知道而家系几多年啊？十年以上啦。佢仲系如果佢系真系咁接受男性啊，咁 open 啊咁样。跟住，我覺得唔會去到而家咯。佢冇拍過拖，都冇。應該有嘅可能，但係佢又冇去到男朋友咁樣，即係有接觸過男性，但係又唔係話拍拖咁樣嘅，即係 friend 咁樣咯，係啦。
讲翻嗰阵时啦，好多年前嗰阵时啦，咁佢走咗，咁我哋都系用 line 去联络嘅。去到唔知好似过咗三年啦，佢走咗三年啦，之后我就去嗰度揾佢，第一次去日本。咁样咧，我仲记得咧嗰日系去接机添啊！哇，我真系哇，跟住喺个机场嗰度啊，我又冇咁大声嗌啦，始终嗰度日本啊嘛，比较保守。跟住我就揽住佢咁样啦，系啦，跟住就寒暄几句咁样啦。咁嗰时其实我已经做足呢个肌肤之亲嘅准备嘅，不过后来都系冇。吓、啊，仲要咧吓，系、啦，好抗拒发生关系啊，可能。你对佢做啲乜嘢？系啊，我想知佢有啲咩表现令你觉得佢抗拒？完全好。即系譬如话我搭佢膊头，佢缩开嘅，咁定系点咧？第二次去日本啦，咁我第一次仲留翻第一阵先讲啦。第二次去日本咧，我仲记得咧，我系同佢一齐翻咗去我的酒店嘅，跟住我就攞啲酒出嚟，我谂住咁样谂住灌醉佢噶嘛，系嘛？点知咧，话唔饮喎，跟住咧，我谂住喺张梳化咁样搭住膊头咁样。跟住咧，佢有移开，你明唔明啊？佢移开少少咁样啦，跟住即系我就感觉到佢有少少抗拒啊。跟住后来咧，系啦，跟住我就唔俾你揽，冇理由。咪揽系一样嘢，揽系好短时间啫，揽系得嘅，系啊。咪但系好怪噶嘛，仲唔止揽添啊？吓，系啊，唔止揽系咩意思？都得喎。哦，石都得啊，石都得、因为通常你揽得嘅话，后面应该都得噶啦嘛，所以我先觉得怪啫。系啊，因为佢嗰阵时我哋喺同一个空间里面独处，可能觉得佢安全感系非常欠奉啊，跟住佢就觉得咩都唔得啦。我总之系我喺单独嘅环境里面系冇石过去噶，我只系大众面前咧、公众面前咧，我就石过去。我有冇问过佢点解啊？系冇啊，佢有嗰个创伤后遗症，佢话俾其他男人打过咁样。哦，系啦，跟住就系啦，又讲翻嗰阵时啦，我第一次去日本啦，本嚟话 stay 一个星期，佢话唔够，跟住我就 OK stay 够半个月，好啦，酒店机票全部买晒，系点知咧，佢到第三日唔知第四日咧，已经系咗医院，佢真系掉紧盐水去影张相俾我睇，我想知你点话，你话到咁，系好夸张，咁哇好无聊啦、死啦、死火啊，冇人同我玩，咁我点算咧？跟住我碌下 Facebook 啦，夜晚有个 friend 嚟咗本我，跟住我同佢玩，跟住我哋就搵下啲酒吧饮下酒咁样，点知咧就去咗陪酒吧，over table 嘅陪酒吧，咁佢又唔系话真系坐喺你隔篱啊，喺度身体接触嗰啲嚟嘅，佢系只不过系 over counter 咁样去同你倾下偈啊，可能掂下手仔都会有嘅，系啊，咁样嘅，去玩下游戏啊，咁样嘅。跟住我哋就起咗咁样去走啦，饮到好醉，我就跟住我就唱歌啦吓。跟住我仲记得我唱咗首韩文歌，跟住点知咧有一个女仔咧，我依稀记得系佢唱国语歌之后咧，佢就同我嗰个男仔 friend 咧勾搭上咁样嘅。咁住嗰阵时我好醉，我冇同佢任何嘅倾偈啊、交换联络嗰啲嘅。后来咧点样认识嗰个女仔？嗰个女仔就系第二个本女仔。哦，跟住嗰男仔走啦，佢就话：，诶，陪唔到你啦，陪唔到呢个日本女仔啦。佢话，跟住话，诶，不如我阿敦同志你嚟陪佢啦，咁样。跟住我话，诶，梗系好啦，我咁无聊，我死都有个人陪啊，系嘛？跟住，哇，呢、這个真系不得之了。系呢个咧，佢系讲翻佢个背景先啦。佢系佢喺六本木嗰度做嗰啲真系陪酒嗰啲嚟嘅。佢系真系做风尘女子。跟住同佢食饭，我记得跟住去咗间韩国餐厅。咁我哋要饮酒啊，饮到好醉。我嗰日又系醉到不得之了。跟住咧，我仲记得咧，我哋叫隔篱影相嗰阵时咧，一影相我就即刻拧住面锡过去，锡佢块面咁样噶。跟住就好大胆呢个动作。系啊，跟住其他人咧都喺度笑啊，喺度起哄咁样啊，跟住嗰个女仔就好尴尬，双手揞面咁样，好尴尬，好零下零下。过两日咧又约咗出嚟啦，跟住佢嗰日咧就同我讲话：我嗰日叫你同我翻去我屋企，你做咩唔肯翻屋企？同佢翻屋企？第一晚咗啊？咁样，即系佢第一晚系有邀请你，喂，阿登徒子，你去我屋企啦。但你唔记得咗啦，已经系啦，但系我醉咗，醉到好犀利，完全断咗片。系冇记忆咁样嘅，唔紧要。话原来邀请过我，咁佢第二次我而家去你屋企都得噶，系啦。咁你点讲？第二日我第二次咧吓，唔系啊，我竟然做出啲咁大逆不道嘅事情，即系要打 pat pat 最大恶极，系啊，最大恶极噶，系有食唔食最大恶极啊嘛。
我咁我第二次咧，咁我就唔饮咁多啦。跟住咧之后真系去咗屋企啊！第一次去日本，第一次去日本人屋企，第一次同日本女仔发生关系。哇！去到屋企咧，就好似平时睇片嗰啲屋企咁样噶，真系佢仲同佢阿妹住嘅，佢阿妹咧就住个第二间房咁样噶。系啊，因为去日本嗰阵时咧，仲专登去佢阿妹间房睇下喺唔喺度咁样。跟住我就觉得。一定有嘢啦，系嘛？你如果冇嘢嘅话，你唔使 check 佢喺咪度间房里面啦，系咪？跟住我就话，得啦，硬啦，呢度咧要讲下日本妹嘅服务。系呢、這个咧就系好真系好似我哋香港男仔对于日本女仔嘅传统嘅思想，即系点讲啊？印象系佢系真系哇，帮你宽衣啊，帮你折好晒啲衫。攞好啲毛巾啊、牙刷啊、牙膏啊咁样搭住俾你，好似酒店咁样，你明唔明？哦，咁系啊，好夸张啊，好夸张！跟住，哇！你明唔明点解我哋要搵日本妹？你明唔明啊？你作为呢个香港女仔，你自己觉唔觉得好羞愧、好惭愧、好丑怪？你 sure？ 你简直系。唔好你，我话你 sure 你唔系因为佢有啲职业训练吗？会唔会关事呢你觉得？但我冇俾钱喎、啊。我觉得唔关事嘅。因为你系职业，你知道自己做緊职业嘅嘢㗎嘛。是啊、即譬如咁讲啦，我系做酒店服务员嘅。咁我知道我咁样折毛巾俾你系我做酒店服务员嘅一个 duty 嚟㗎嘛。但我返屋企我唔会咁对我媽㗎嘛。我返屋企我唔会咁样对我兄弟姊妹㗎嘛。系咪先。但系咁样，你咁样咧就始终对唔住我哋观众嘅阿登徒子。你可唔可以讲下由入屋，你哋发生啲咩事，跟住点解会去到帮我宽衣呢个 moment？ 系啦，即系个过程啊。系啊，好紧要。呢个系好关键。你点去到嗰个 moment？ 嗱，我帮你开个头。我帮你开个头。个头咧系点开咧？个头就系你哋入屋嗰时一定要除鞋。嗱，日本咧。系每一间屋都要除鞋，系啊系啊，咁除鞋有咩乒乓咧？绝对嗱，除完鞋之后咧，发生咩事？佢就嘣一声就跳入去。除完鞋 check 屋噶，定系点啊？除完鞋之后，佢梗系斟杯水俾你啦，系啦，斟杯水俾你啦。净系斟杯水都赢你个香港女仔啦。咁呢个我都会做。冇啊，我冇试过有一任嘅女朋友，我喺佢屋企斟嘢俾我饮。冇啊，我柠檬茶起码会俾翻你。咁惨啊！系咯，咁应该系你嘅问题。可能你。唔系，佢觉得你唔整得好嗰杯水，所以冇俾你。好，跟住佢斟杯水俾你，跟住再斟杯水俾你，系啦，斟杯水俾我。然后咧，跟住之后咧，咁啊休息嗰阵之后就话铺床啦咁样嘅，跟住铺张床咁样，跟住佢突然间你饮水，因为榻榻米啊。就去铺床，喂榻榻米要铺床噶嘛？我知，咁样嗰个目的已经好明显咯，即系话你哋入到去系冇一个暧昧嘅关系，然之后发展到去，佢突然间无啦自己就铺入去铺床。总之就系我饮咗水啦，之后就倾咗两句偈啦，咁样后来啦，跟住佢就铺完床之后啦，跟住就就宽衣啦，系嘛？跟住就我去冲凉啦。咪先，冇咁快。突然间佢铺完床就行埋你度，可能我帮你扣系咪就乜嘢都冇讲，就咁样直接。佢问使唔使冲凉啊？咁样佢冲唔冲凉啊？咁样跟住我话继续冲。你唔会觉得？跟住继续冲凉啦。哇，咁顺理成章嘅。唔系，因为我第二次见噶啦，第一次佢已经问我。我意思系话佢做呢一切都好熟练嘅感觉。哦，好熟练。哦。咁我又唔怪佢，因为喂大佬佢始终系因为嗰啲咩陪酒嗰啲翻工噶嘛，咁佢一定系唔会话好扭拧啊嗰啲嘢啦。唔系第一次啦，系啊，咁冲完凉啦，翻到去间房啦，跟住佢到佢冲凉啦，跟住呢个系唯一嘅扭拧嘅点啦，就系、是、唔一齐冲凉。跟住佢冲凉嗰阵时咧，佢冇闩门，你明唔明？哇！冇闩门，特登嘅，冇闩门，我仲特登走去装佢，你明啊？我特登走去装佢，跟住佢又好，哎呀，好唔好意思咁样，哇，好正噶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即系如果你装佢，你装佢，佢就佢即系整过嚟正面俾你睇，梗系唔得啦，咁啊完全冇晒嗰啲神秘感啊。系，跟住佢就系啦，跟住佢就扭扭拧拧咁样，啊，好正咁样，我就觉得更加兴奋咁样。系，哇，好识做喎、啊，系啦。系啦，跟住佢翻到房啦，跟住我就同佢讲：呢张床铺到咁远做乜嘢啊？咁样啦，跟住我夜晚咧，
闩咗灯咯，系啊，闩咗灯啦，跟住我就将张床咧移下移下，直情咧就两张床两张席拍埋一齐咁样，跟住咧只手咧就佢背住我，我就正面对住佢，咁样就揽住嚟瞓啦。下一步梗系大家都知道点样啦，都唔系如果唔做嘅话都对唔住大家，系咪啊？所以你拍埋两张床之后，你就直头就黐埋落佢嗰度噶啦。系啦，黐埋落去度，跟住只手咧就。喺佢双乳上面游走咁样，佢就梗系攞只手去移开你啦，跟住我就梗系唔会俾佢移开啦，系咪啊？哦，佢继续哦，佢用两分嘅力度移开你，你用四分嘅力度就继续向前行。我知嘅，呢个我知嘅，系啦，哦，原来咁嘅过程，十二分系，系啊，跟住哇，佢个身材真系喺日本嚟讲咧，佢应该系有 F 噶 F。喂 F， 你平时冇又睇唔到嘅，我未见过有 F。F 你冇理由睇唔到。系咯，开波你嗰度好犀利，我见到嘅，但系冇谂到系咁劲。可能我见佢嗰阵时着衫嗰阵时系 C 啊 D 啊咁样，但系真系除嗰阵时一摸嗰阵时咧，争两个级、啊。佢手嘅标准系 F， 真系好犀利。F 系、啊、F， 咁你系即系同你只手嘅比例系唔系香港嗰个系日本嗰、那个？我知啊。日本嗰个 F 好似系有啲向同香港嘅 F 好似唔一样、哦。日本嘅 F 同香港 F 唔同的。我记得系好似有啲唔一样噶嘛。整个掣咯，咁边边大啲噶？系啊，香港大啲，我记得。梗系日本细啲啦。日本细啲系。咁相对香港所认知系几大咧？我你可唔可以即系理解一下？咁样啦，我觉得系。都系争少少嘅，都好大啊，系啊。我讲个具体啲好唔好啊？系，佢可以做到乳胶。跟住就凑完上面之后呢，咁就手呢就慢慢游落去下面啦，咁样嘅。唔好意思。咁样㗎。登徒子老师、我喺呢个 moment 有少少问题。佢嗰阵时有冇着衫㗎？佢有着衫，佢冇带。里面。冇带真空手罩嗰啲。係啦。佢内裤着啦，跟住运动裤咁样嘅。跟住运动裤呢佢就。都好实在啦、方便你行动嘅。係係係。係啦。系啦，跟住系啦，跟住去游走去啦，跟住摸佢啦，抚摸佢，已经系好湿磨啦，咁样嘅。跟住后来佢就叫我企起身，之后咧就帮我啦，咁样咯。有问题，咁佢又半睡咁样，又瞓着又未瞓着咁之间啊，咁佢会唔会有叫声嘅咧？定系佢会忍住唔出声嘅咧？咁样系啦，忍住，忍冇咁夸张。你啱啱开始摸你就已经咁样嘅话，就太假啦，系咪啊？系，即系佢会忍住，尽量唔出声嘅咧，系系啦，系啦，哇 shit！ 但系其实日本嗰啲嗌呢是真係真係喺动作片里面会见到嘅。真嗰啲即係我遇过呢两个呢，即係等真有第三个啦，都冇咁样嗌咁夸张嘅，係啦、哦。我未试过啦，可能係。係啦。你佢头先话叫你起身㗎嘛，所以係佢係帮你含咗。係啦係啦。咁啦咁样嘅。咁諗起都好开心啊，佢个语气。真係开心啊。真係回味都飞起。咁啦，呢个一定要记得啊。呢、这个一定要记得，呢、这个唔单止一定要记得，作为男性一定要试一试。系啊，点啊？你咪飞过去 啊？哇！识翻个我点解 call 佢阿登徒子啊？你真系你，我净系想听佢把声，我要学习佢里面嘅所有嘢。咁佢系咪真系好似片入边跪喺度？哇！跪喺榻榻米度。系啦、啊，真系跪喺我前面，跪喺我前面，咁样之后就帮我咁样啦。好滑乱嘅，佢个嘴里面系。哇！点讲咧？似滑乱会有滑乱呢样嘢。啫喱，啫喱，啫喱，哇！系啊，似啫喱系啦，好似识喐嘅啫喱咁样。哇！哇！即系佢技巧都好高超。识喐嘅啫喱啊！我会 mark 低佢先。系啊。跟住咧，你下次系咪可以问人话：喂，佢系咪识喐嘅啫喱？唔系啊，即系我要捉碌屎，原来日本妹有咁嘅特征嘅。跟住。好啦，大概维持咗呢个识喐嘅啫，你维持咗几耐？哇，真系唔系好记得呢、這个时间上面，真系 OK 系啦，每一分每一秒都好 treasure。跟住之后咧，我就梗系试下日本动作片里面所有嘅动作啦，例如咧，包括系69啊，69啊，好、啊、都吸引嘢，乳胶系咯，系啊，乳胶啊，乳胶一定要试，因为唔系人人都做到噶嘛，佢做到梗系要做啦。系啊系啊，我就系咁谂，喂大佬，你做到梗系要试下啊，最入本女仔咁样系嘛，系啦，咁咧嗰啲普通咩传教士啊、doggy 啊嗰啲，梗系要试晒啦。咁、啊啊、哇，佢对咩咧？我仲记得哇，
佢一后边嗰阵时咧，佢就哇嗰对 F 级咧，嗰对嘢咧，攞下攞下去下面。你明白佢讲咩啊？你明白有地心吸力嘅咧，尤其是喺睇客观镜头去睇动作片嘅时候咧、嗯，就会特别、啊、特别摇曳、特别朗荡咧，系、啊、真系好吸引。你头先有讲咗啊，六九式啦 ，Doggy 啦，又传教士啦，又传教士嗰阵时系碧波荡漾，系，好似一个，好似一个好凶猛嘅海咁样，波涛汹涌啊嘛，好似波浪，系啦，波涛汹涌咁样，你见到个水波咁样喺度喐嚟喐去咁样，咁即系佢嗰个佢系真材实料，唔系做出，唔系人做噶啦，真嘅。真嘅，绝对系真，绝对系真，真你先要好好珍惜。系啦，嗱，因为登徒子嘅故事实在太长同埋太精彩啦，咁我哋唔想浪费一分一秒，咁所以我哋会分开两集。如果大家想睇埋佢之后嗰啲风尘女子嘅故事咧，吓点样沟日本妹咧，咁啊记住睇埋下半集啦。咁啊 ，Mika， 你觉得而家听落感觉如何啊？你系咪觉得即系香港女仔好，即系比下去定系点咧？我相信呢第二个女仔啦的确系你哋男人嘅梦想嚟。系啊系啊。但系我觉得好少香港女仔真系会咁做到囉。即点解你哋唔肯愿意为男仔牺牲一下，唔系都唔系牺牲，你只要折毛巾咋嘛，有几难啊。我自己都唔会帮我自己折毛巾啊嘛，问题系。仲要帮你折喎、啊。而家唔系你个 concept 我觉得唔系好认同啊。而家啊嗰、那个日本妹啦，系佢唔系要将自己嘅习惯引申去男性嗰度，而系而家啊男性啊登徒子先生，咁我而家咧就要同你即系性爱啦，啊等我 serve 下你先，咁喺 serve 登徒子好啲，咁登徒子对佢都会好啲，其实一互惠互利嘅关系嚟啫嘛。佢里面有啲情趣嘢，我觉得系我可能都会做，因为冲凉啊嗰啲咩啲都会做，你帮我捽架，系啦系啦，嗰啲都可能有。但系你要我去到 serve 嘅话，我就会觉得即系如果去到折毛巾，你觉得太下难啦，又未到下难，太你当我妹仔啦，系好怪咯，即系我觉得吓，点解我要帮你折毛巾啊？嗰种感觉咯，系、哦、啊，我会觉得唔系应该你 serve 下我咩？我今次呢条片唔系要推广俾，反而系其中一个好少嘅集数，我唔系谂住推广俾男观众，要女观众。女观众系嘛？你哋有冇人做到啊？你同我讲，要 serve 到咁、啊。喎今次特别邀请女观众喺留下留言啦。OK， 咁啊，我哋记住咯，我哋下集再同阿登徒子倾下偈，讲埋佢下半场嘅故事。我哋下集再见，拜拜。以上节目是经过删减的，如果大家想看足本版的话，那就要快点加入会员啦。加入会员之后还可以加入我们的 TG Group， 里面有2000个朋友仔和你一起倾偈，还有分享过故事的主人翁都是里面的。哇，那现在快点订阅和加入会员啦。